喂，點咗？快問快答啊！即刻答，你諗下呢個點讀啊？哇，咩字嚟㗎？拉更咯，係咪拉更？咁呢個咧？呢個我之前有見過啦，呢係咪猛震啊？呢個字係啦。都幾好玩，幾難㗎喎。等我問下行啲同事先。Hello，問下你哋一啲生僻字啊？呢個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上邊有粵語拼音。粵語拼音點讀㗎？啦啦啦啦啦，拉卡，我甩咳，拉卡係嘛？原來係咁樣讀啊！呢個咳，你識粵語拼音嘅話，師傅點讀啊？扭搞。哇！好真係，我係喎，係鬧教喎，犀利啊，師傅！呢個點讀啊？識唔識讀啊？唔識讀。呢個可唔可以開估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警棍，哇！警棍 ，OK。生僻字，呢兩個一樣，呢兩個一樣。呢個多謝呢兩個，呢個落嚟。奇奇咧咧，應該唔係啊，咁鬼難嘅，吱吱呱呱，都唔係啊，堅格啊，係咪啊？堅格㗎。咁嘅。你哋又知唔知呢4個字點樣讀咧？評論區話俾我聽啊！